又翻嚟，又翻嚟啦！大家好，又到星期四，張大師明嚟啊，9點鐘出去撳個窿，個窿撳個窿個窿喺邊咧？入嚟飲杯啡，幾好。今日有鄉下有啲唔同。今日鄉下有啲唔同啊，因為我已經身處喺日本。係生蛇。個個都生㗎啦。日本人係興生蛇。開開心心。9點鐘嘅時候，我諗我都應該係返酒店。浸緊係嘛？浸緊㗎啦。唔知有冇人撞到你咧？唔係好多人駁我啊！係嘛？嗰位啊，嗰位話自己唱歌好好嗰個啊，係。佢哋差一日咋，佢就即係基本上可能我有機會前幾日已經喺京都撞到佢啊嘛。好亂啊！而家時空好錯亂。好多個星期四。講翻先，而家應該就係咩咧？12號。3月12號。12號嘅係啦，星期四晚。而你就係啱啱話3月嘅呢幾日，就可能就撞到。係啊，因為我係上星期仲喺台灣啦，咁啊之後先去日本嘅。係仙台嘛？係啦，仙台啊，啱啊，對啦。recap 翻你嗰啲好精彩。厲害啊！咁就佢同我喺京都落應該爭一日嘅啫。咁我都係例牌地係去東寺啊、33間堂啊、南山天龍寺啊咁樣基礎嘢㗎，呢啲都係嘛？咁啊隨時就大家都喺嗰度見嘅呢啲。方便啊嘛！呢幾個位全部都可以咧，你直接喺個寺廟嗰度咧，即係你可以泊架車入寺廟啊。咁啊方便。方便。繼續啊！唔食方便麵。唔得呢個唔得。動作啊，唔該。呢個唔得，冇理由啊！我覺得考得喎。你自己喺 chat room 留言。我有少懷疑，我有機會係瞄咗。呢個講咩啊？即係話我淨係齋睇住，睇下啲人講乜咯。哦，嚇，好玩咩咁樣？好玩啊！我淨係開最後。即係聽翻唱歌唱歌。係啊！哇！哇！好似上個星期嗰段簡直哇！有冇人揾到究竟係咩歌嘅？係咯，講翻俾我知啊！我都想知。再問啊！唱完都唔知啊！唱完都唔知，我有揾過㗎。絕對可能知。我喺 Spotify 嗰度，我係揾嗰啲 Tango 啊、華爾茲啊嗰啲咁樣。究竟即係呢首叫咩名咧？咁真係好出名嘅首。係。有啲廣告都有。有啊，啲廣告有，好似係啲馬爹利啊，定係啲咩嗰類嗰啲嚟㗎？係啊，有出現過呢首歌係有出現。好似有啲似。係啊，似樣啊！大家好意思啊。聽過。唔係，佢上個星期唱嘅時候係真係有啲熟嘅，咁你聽呢啲通常都係廣告嘅啫嘛。係㗎啦，如果唔係邊記得啊？會係有 CD 播，跟住你聽。亦都唔係嗰啲當年就已經係咁聽嗰啲人，唔係嗰啲人啊嘛。我哋之後啫嘛。我真係喎，以前我仲係雖然係咩歌都聽嘅，係嘛？但係都未去到嗰煩啊啫。即係以前覺得管弦樂咧好悶，而家我淨係聽管弦樂。你唱到。我就係因為有嗰個天分咯，所以我先唱到咯，係嘛？有埋梁祝添，所有啲協奏曲啊，啲咩長江又好黃河嗰度，你嗰啲全部都得㗎，掂晒，係嘛？
黃河協奏曲就好出名啦。咩嚟搞㗎？錯你唔係唔知啊嘛？呢啲死鬼仔，呢整得死鬼仔嚟。鬼都識啊識啊！ ！Yellow River 即係嗰啲講咗中文啦都係。我就係我就係有印象就係 Moon River 啊，Moon River 唱過啦，唱過啦，好耐之下次嘅介前。紹唔係好高名啦，咪我就係因為我想知，我先至想介紹，即係就係因為我唔知個名，我介紹唔到，樣上介紹唔到啊，好慘絕豬，係嘛？咁啊，依次又唔慘啦，依次又我哋又對上所有嘅時間都講緊新年嘢啦，係嘛？咁啊依次先出翻 Eason 咁就講嘅係啲咩咧？之前我哋都係集中咗喺一啲嘅副作用啊，即係一啲藥嘅副作用啦，係咪？咁放心啊！呢一樣嘢係我記得上年年尾都有唔少人講，叫我講好多唔同嘅藥嘅副作用肯定係會繼續講嘅，肯定係會。但係咧呢一次咧咁啊，始終都係每年第一集咁就講翻啲重要啲嘅嘢先，比起藥嘅副作用更重要。係咩叫迷信 ？Jerry， 你知咩叫迷信？唔問嗰樣嘢就直接信嗰樣嘢，人道聽途說，傳落嚟覺得嗰樣嘢係咁樣就係咁樣。丁丁咧，你覺得？差唔多啦。差唔多，但係佢好似冇講到個迷嗰 part，即係個迷應該係應該要再執着啲，或者再重啲啊！話 JV 已經好識玩嘅，即係話咁啊！我一嚟就講到係嘛，即係有個主菜，即係等同我醫人一樣啫嘛。我係唔會撳你最痛嗰位先嘅，我一定係撳咗你啲唔痛嗰一位先嘅。唔痛點解要撳咧？但係又係喎，咁你呢個係一個咩？呢個係個責任啊嘛，即係送嘅送嘅。款啊！頭哦，而我又大方，即係係請你食乜屎啊！係嘛？收錢嘅但係送多你幾下咯，係嘛？但係通常送多你幾下嗰個都係喺痛嗰個位，咁有着數喎，有着數，要按㗎嘛。係啦，唔痛嗰啲一兩下算鳩數，係嘛？咁啊痛嗰啲就咩啦，即係就送多少少啦。嗱，其實依個位置，大家如果記得喺上一集 JV 頭先講過有關生存，我就話呢個應該要喺 Eason 先講，點解呢一樣嘢要喺 Eason 先講？因為生存咧都要有好多方便，係啊，你唔係淨係喺衣食住行、起居飲食就已經可以生存到。嗱，好老實，我覺得以前得，而家呢個世代我就覺得唔得啦，係嘛？聽到好多嘢啦，係咪？你乜嘢都要有咩啊？做邊件事都要有咩？都要有個靈魂啊嘛！做咩都冇靈魂，咪即係死人。下年嚟嘅呢點俾人切啊？但係收得好清嘅喎，個咪係，佢俾人切個潮啊！係嘛？乜嘢都要有靈魂。我哋上個星期先講到係嘛？你要揾翻自己，即係揾翻你自己嘅靈魂。點解咁特別？我有講到
醫學迷信喎。究竟咩叫醫學迷信嘅？一啲權威講嘅嘢就話係咯，醫學就係權威，你嘅意思？講嗰班人，講嗰班人。我會咁形容，嗱，醫學迷信係一種咩咧？就係喺現世嘅醫術裏邊，係嘛？你不出咗幾樣嘅啫，兩大方向啦，係嘛？即係如果你喺漁村所認知到嘅咁啊，即係啊兩大方向啦，一東一西啦咁樣，係嘛？兩種方案嘅醫術 ，OK， 咁就。對於依兩種嘅醫術係深信不疑，係嘛？有啲咩事都要去睇咩先啊？醫生。Yeah。Doctor。終於講翻句中文。邊句先係中文咧？我想知。Doctor 咯。你第一句醫生你聽唔到佢忍住你聽唔到嘅咩 ？GP 嘅識唔識啊？你聽唔到好多聽眾疑咗問佢去睇 GP 㗎。睇 doctor，係兩個音嚟 doctor。嗱，你捲得太犀利變咗咩㗎？某一啲地方嘅語言㗎。鄉音啫，都係學你啫。係啊，你捲太犀利就係佢係唔係都捲㗎嘛？佢哋係唔係都捲嘅？係啊，捲真係嚇。乜都忽大聲啲。即係呢個係中文嚟嘅呢個。係嘛？醫術係咪就睇聽下人哋點講先啦？一嚟就 OK。喂，我哋講到有關即係有關啲西方醫學嘅係嘛？呢一類嘅人，我諗大家喺節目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其實即係會較為清晰啲，去理解到佢哋嗰個問題。咁當然都會講明白，即係何謂迷信嘅呢個。只不過而家更迷嘅就係唔係呢個方面啊嘛，係嘛？如果我哋所謂嘅東方醫學係嘛？咩嚟嘅咧？咁啊自己聰明就自己揾啦，係咪？你可以一個字講晒噶嘛，係嘛？中發白係嘛？你可以講晒，係啊，唔好講得咁清晰啊，死人嘅所以我又好聰明，東方醫術OK， 更加容易俾大家嚟明白。可能有啲人係未明㗎，係啦，佢係未明啊，依然轉緊。就係啲咩咧？你睇完東方醫術嘅人咧，會點樣咧？我哋叫做咩啊？執劑啊！執翻劑。執翻劑啊！呢啲就係東方醫術。煲。係啦，執翻劑咁啊，即係成日都會睇啲咩戲嗰啲爛片嗰時候，屌你落去執翻劑先，成日都聽到呢啲嘅。嗰類，呢個就係叫做東方醫術，更加迷信啊！更加迷信。講翻呢一樣又其實我會集中呢次，我會集中講唔係佢哋兩個嘅問題所在，即係東西方問題所在，而係迷信嗰一 part。即係市民嗰一 part。人嘅睇法嗰一 part。OK， 因為呢一 part 唔去理解。係唔會明，究竟佢哋呢兩個方向嘅問題喺邊？佢係唔會明。用一個真係好有趣個一個道理。OK，
佢先講翻何謂迷信。好似對上嗰20零年前係嘛？係好深信有關科學呢兩個字。但係而家我哋成日都會見到啲科學解釋唔到嘅嘢，咁點解釋？科學解釋唔到啊？咁點解釋？唔解釋。唔解釋。OK， 唔解都識。其實你咁講就啱喎，即係而家所有嘢，只要科學解釋唔到咧，嗰樣嘢就唔成立咯，好似。對。即係我哋嘅認知係咁。對。只要科學解釋到就係真咯。係啊，佢又覺得嗰樣嘢係真啊嘛。佢認為每樣嘢都計到出嚟。其實咧，有啲都幾有智慧嘅人咧，講咗呢個解釋出嚟。OK， 但真係好撚諷刺啊！嗰啲人都係科學家嚟係嘛？屌！解釋唔到嘅係神學。啊，類似啦。其實點解喺呢個現世上科學解釋唔到，就係因為佢哋嘅水準。佢哋嘅知識未到去解釋嗰個現象，未夠班。係未夠班。OK， 所以將呢個現象其實根本上去解釋為係未夠科學水平，就係咩啊？就係鳳梨國有啲人咧，好中意講呢一句，咩水準？翻譯啊，唔該。冇水準。佢哋係用個味字嘅，咩水準？未水準。係好過，如果你識有啲朋友係鳳梨嚟嘅，佢哋好中意講呢句，好中意㗎，係啊，即係唔會係咁直，因為佢哋鬧人或者係即係串人冇咁直接嘅，咩水準？冇你咁熟，你啱啱先去嘅。好鬼開心，呢啲真係，所以成個人咧真係開心晒。啊！呢即係因為而家以我呢個錄音狀態就係未出發啊，已興奮，成個人咧已興奮。好嚟，其實佢咪講晒出嚟，其實呢個只不過就係你根本都未有能力去解釋，係嘛？喺上年係嘛？見幾多個話屌你7個太陽啊，係咪同一時間出現啊？有好多啲天象嘢，你點解釋？你都解釋唔到，係嘛？所以，喂，而家現世上嘅嘢，現世上嘅醫術，好多根本都係咩啊？未達標啊，都未有能力。但係好多人會點樣？就對佢好信任。頭先講嗰個天象嗰度咧，其實點解啲人要有一個解釋，或者點解佢會信所謂嘅一個科學或者乜嘢咁樣？就係因為佢冇解釋嘅話，佢會驚啊！因為自己驚，所以佢需要有一個好似係答案咁樣嘅話俾自己知，哦，冇事嘅，冇事嘅。嗱，答案唔係冇。
有啲古籍、有啲古書講咗幾多太陽出現，係代表住發生啲咩事，係有講，唔肯信。我想講嗰樣嘢就係迷信係源於驚嘅。係啊，呢個都係啊。驚，所以你先至會去揾一樣嘢去，對寧願信佢。好鬼厲害，因為入得好撚啱呢次。係啊。係咩？哇！屌，仲好啊！呢句仲離譜，係咩？呢句仲離譜，夠你。好真心嘅，係啊，唔係啊，佢讚人哋皮膚畫得好真心㗎。都係，我真係真心㗎。哇！隔咗咁多星期，係咯，隔咗咁多星期我都記得嘅。仲講緊啊！講一世仲啊！講緊，離晒譜嘅，係嘛？即係佢係想講源於佢想信嗰個答案。頭先我講到驚啊！個醫生同佢講，你去睇普通科，個醫生同佢講：喂，你可能某啲嘢出現問題喎。你睇專科啦。個照先，源於咩啊？恐懼咯。點解我話佢入得好啊？就係造成迷信嘅原因啊！就係咩啊？造成心理恐懼、情緒勒索，都係變成一個產業鏈㗎喎，成件事都係情緒勒索。你驚又走去買保險，對，呢個細路鏈啊，成唔係呢條鏈我就講咗好耐㗎啦。係我哋呢次我哋講更加深入嘅就係、嗯喂，依件事喺我哋嘅咩啊？就係、呢個覺醒年代應該會點發展成點？喂，佢造成呢啲咁樣嘅恐懼，你覺得佢唔使受嗰啲因果？佢冇講過，佢冇講過出嚟，你究竟係有啲咩病？你呢個例子正正就係講咗點解，即係驚已經係迷信嘅上一步啦。嗯。但係嗰、個再推前多一級嗰、個驚係因為你唔知，所以你驚。而人對於唔知嘅嘢係唔願意去接受咯。或者嗰個係咪叫無常或者點樣？即係佢係不能夠接受一啲人性，就係不能夠接受一啲你唔知道或者係控制唔到嘅嘢。係。咁就 base on 呢一樣嘢，所以就衍生出一個驚，所以你就要去揾，然之後就有人去利用呢一個心態就去首先要令到你無知先啦。對。令到你無知之後，佢就可以控制你個驚，而再去整一堆嘢出嚟。哦。今集完啦。成篇論文寫晒出嚟，做產業鏈做晒，做晒，完咪真係講得啱，係今日 fit 啊！我哋可以食飯我哋，行得，係講到中晒啊！可以唱歌啦，係啊，係可以唱歌啊，快好多呢次喎，屌佢！啊幾好幾喎，好喎！你呢下次咁樣答嘛，屌集都咁樣答，屌你早講唔係啊，啦，早講啦，唔使我咁辛苦，大佬。啱啊！無知係好重要喎，呢個無知之餘，仲要係令到人無知。講到你唔撚知㗎，而家係我先知你有啲咩病喎，幾撚離譜啊！所以你諗下呢一個嘅身體檢查呢4個字，屌你原來完全係咩啊？真正嘅罪業嚟嘅呢啲。販賣恐懼，係啊，呢啲唔係業力啊，呢啲所有都係業力。當然大家唔使去執着呢啲人究竟知唔知自己有業力，我哋唔執着呢點喎，我哋淨係講事實。
我哋淨係講智慧，所以頭先丁丁嗰樣對話完全係智慧講晒出嚟。但我哋完全係冇需要去俾其他人牽住走咁啊！牽住走，俾人牽住走，個身體俾人牽住走，最大原因都唔單止係人哋造成嘅無知，係源於自己嘅懶惰。我當然有好多唔同治療嘅 case， 我有一個 case 就係咁。當然而家去到錄音嘅時候，我唔知佢變成點。OK， 佢本身就喺加拿大。我哋喺上年講到有一集係講到癌症嚇，點解我用視像去治療？落氣去醫。佢聽到就好有興趣幫佢先生去治療。OK， 咁就約咗啦，不斷做開啦。OK， 咁我好記得嘅，一開始嘅時候，我會聽到，因為兩公婆都喺度嘅同一時間嚇，視像嘅時候。我會聽到個太太係好緊張個先生，又話佢唔食藥，又話佢唔食嘢咁樣。咁其實最過癮就係咩咧？個先生就係話：佢啊不斷逼我食藥啊！嗱，佢揾我嘅時候，嗰陣時嘅情況係點咧？其實就係對於佢已經唔想再食呢個標靶藥。大家我諗應該都會有個認識啦，標靶藥啊，即係話對於某一種癌症，針對嗰個嘅癌症細胞而去出現嘅一個藥，即係嘅一種藥，呢個係標靶藥。OK。但係佢已經唔想食啊！嗱，你大家已經理解到佢嘅情況已經去到邊嘅，唔會係輕鬆得去邊嘅其實。咁然後我再落氣一 check， 哇！有幾個位全部都有唔少嘅病氣。咁啊，當然即刻去安排啦，去安排就係你要請咩法器啦，咁就。佢唔諗啊，乜都唔諗，總之用最快嘅形式啦，用最貴嘅運輸方式啦，係嘛？DHL 嗰啲咁樣嘅嗰類嘅，轉頭就收到㗎啦嗰啲，但真係好乸貴話，又好誇張。咁就過晒去嗰邊 ，OK。咁就叫佢做啲咩嘢啦？即係每一日。嗱，如果有去到其實係去到咁嚴峻嘅癌症治療嘅時候咧。其實就唔會係淨係好似可能大家上得嚟去治療，好普通就係每一日淨係聽一次嘅氣脈治療，冇可能嘅呢個位。嗰啲通常我都會叫佢就係、哇！你得閒就要去做㗎啦，其實。咁嘅現象就係佢就會覺得就係、哇我又要浸住腳。又要話隻手又擺邊度，咁又要聽佢覺得好攰。我先理解到，因為我知道你都可能會有聽啊。理解你嘅情況，明白你嘅感受，但係治療最終都係歸於治療。你要咁處理先可以處理。佢就係源於可能就係辛苦啊、攰啊、嚴重。OK，
我點解講嘅 case 就係咁啊？就係頭先我所講到，其實都係源於咩？都係源於懶惰啊！辛苦梗係辛苦啦，你有得醫個病，但係要諗清楚點解你要有呢個病先得㗎？你估真係冇原因啊？你喺現世醫學講唔到俾你聽原因啫嘛。佢好明白㗎，嗰下有一樣嘢佢好呆㗎，好呆嘅發生點樣發生咗咩事？我淨係喺佢第一次嘅治療裏邊，我已經知道佢二樓轉角有好大關公像，佢呆咗，佢唔知點解我會知，我完全唔知佢，我根本冇需要去睇佢，佢冇影到嗰個位。我話有幾奇啫，關公像有對眼咁啊，咁我咪知咯。係啊，佢兩個呆咗㗎。我話你點知啊？晚晚都睇住你。Brother is watching you。晚晚都咩啊？等着你回來啊！有蛇王僆仔，及住你。我講翻俾佢知，即係佢問我點知嘛？我講俾佢，其實咧我本身唔知嘅。我一同你溝通，我就有影像啦，仆街！哇！你咪講笑嗰個像好撚靚，所以可能一啲唔係咁靚咯，我未必知。好靚喎，好大座，黐線！咁你加拿大屋你得啊嘛？你尤其是你喺啲你有啲樓梯嗰度係嘛轉角咁嗰啲咧，你就成大張係嘛啲茶几嗰啲咁樣，但係佢係好高啊！成個坐喺度睇住春秋咁啊，好靚。頭先有人都講啱，其實除咗懶呢個點解會係懶，就係因為源於因果。你所有病都係源於因果。其實一定係會令到你痛，令到你辛苦，唔令到你痛，唔令到你辛苦，你唔知道其實你犯緊啲咩事，所以係冇冤枉嘅。有啲人都仲會係講到話，屌喂！我點會知道我會有呢啲咁嘅癌症咁撚嚴重嘅嘢？搞到我成世人冇作奸犯科，個人品又好，樣又靚，皮膚又滑，點解會咁？佢會覺得好冤枉，係嘛？即係你一個我哋講嘅一個普通人嚇平民，佢覺得好冤枉。呢個完全源於自己都冇揾翻自己個靈魂。你冇揾翻自己個靈魂，你點知你犯過啲咩事？所以嗰個嘅病痛，由病帶嚟嘅痛，帶嚟嘅辛苦，係第一個signal講翻俾你聽。喂，你未揾翻自己喎，呢個先係第一步喎。呢仲係第一步。揾完自己之後啦，你先知自己有啲咩課題係未完成，呢個先至去到第二步。好啦，揾到你課題啦，你仲要好長年月去完成你要去處理嘅課題，呢個就係第三步。處理好啦，呢個就醫好啦。
所以點解有陣時有啲病係嘛，未必係一生可以去處理。有啲課題亦都唔係一生裏邊係可以去完成。其實應該好少課題係可以用一生去完成。係啊，少啊，係啊，對。呢個只不過就可能係睇真係睇時間啦。佢可能已經完成咗90%，啱，只不過就係呢一生到啦，呢一下你又覺得我完成咗，只不過係咁。咁完成咗之後，咁咪有其他課題嘅咯，其他課題由0分0開始，慢慢去儲佢嘅福德啦。所以基本上，喂，由頭先我哋咁樣講到落去，根本都唔係醫術科唔科學嘅問題喎。先唔好，唔係話去賴個科學喎，原來唔係去賴個醫術喎，原來都係各自自己嘅問題喎。所以呢一樣嘢咪就係點解我就係話喺上個星期有關生存呢一度，我要呢一度先講，因為唔係要講嘅咩？就係要講咗每一個人嘅靈魂覺醒先。你唔揾翻自己，你根本都唔知自己屬於乜，或者係自己要做乜。頭先我講到個 case 落去都好過癮㗎，當然我用過癮形式又好似即係又唔係太過咁啊，即係但係又真係幾過癮咁。當中醫過好一段時間啦，咁就去到就係好明顯佢先生嘅精氣神咧都係不斷好緊。精神都好，但係總係食唔到嘢，總係食唔到。冇胃口食啊，或者係頂住，我都唔想食啊。咁我話為即係用一啲液態上嘅嘢咯，即係可能係一啲雞湯啊，牛肉汁啊咁啊，以前好興，我唔知啦，好似而家冇晒咁。冇晒嗰種牛肉汁啊！以前好興牛肉汁啊，個樽咧都成個牛頭咁樣嘅，冇見過。唔係真係好一段時間啦，而家我真係冇見到啊嘛，而家冇晒。總之即係同雞精冇乜分別嘅啫，但係大支啲嘅，係啊，黃子知啊，係啊，黃子知啊，係啊，以前真係啊，係啊，即係。當年呢一樣嘢同呢個花塔餅有得比嘅，出賣年係啦，食過未啊？最尾花塔餅係我嚟咧，俾你啲道理啲蟲啊！係啊，道理即係喺後邊嗰隻眼度走出嚟嗰啲蟲，杜蟲藥啊，係啊嗰啲，係啊類似嗰啲花塔餅，總之嗰個餅上邊咧有啲好似啲 cream 咁樣硬嘅，咁啊好多唔同顏色嘅。專吸引啲細路仔食，咁啊，即係驚佢唔食啊嘛，係嘛？咁啊，嗰個杜蟲，杜屎蟲啊，係啊，嗰類嗰啲，咪就係依一種咁嘅情況，基本上係源於自己。係嘛？完完全全源於自己嘅問題。對於個醫術有幾進步，有幾落後，根本唔關事。咁好合理。喂，你睇翻點解人會係咁樣？咪就係由對上200幾年啊，係咪？即係再早多少少，可能300年到啦，工業革命。慢慢走，大家會走向咩？屌你淨係掛住揾錢，
咁對於醫術嘅走向會點？都係傾向揾錢。傾向揾錢要再後嘅事，佢會迎合人啊！嗯。你要掛住攞啲時間嚟去揾錢嘛，我就方便俾你咯。不如寫一粒藥令到你冇事嚟。做啲特效藥，快嘅。呢個心態咪會好牢固喺頭先我所講嘅 case 嗰對夫婦嘅 case。個太太咪會係好想就係、哇，有冇啲咩方法可以即刻，或者係最少係可以所謂嘅醫到。我令佢食嘢啊，或者其他情況點樣？我記得佢有一段時間係直頭係接近係冇晒病徵，但係佢都係唔食嘢。咁當然我都有講過，喂，你之前你有處理過，你係有用過標靶藥去處理嘅時候，你嘅脾胃唔好諗啊，嗰下已經傷得好緊要。因為你唔係由一開始你未食標靶藥嘅時候嚟揾我，當然呢個係因為緣分，因為佢唔知，純粹係緣分。到而家去到邊咧，就係因為佢實在係個肺又唔掂，有一次係直頭你要抽水，肺積水，有肺積水唔掂。咁就有陣時會遇到有啲咩好新嘅奇怪嘅藥啊，又俾佢先生試下。一試我一 check 佢啲脾胃、肝腎，哇！全部都係毒，全部都係毒。嗱，so far到我而家係錄影呢個時間，我所知嘅好多係散晒全身，已經去到。我記得我喺即係視像治療有同佢講過，係唔止一次，講過好多次。呢一種嘅藥物，乜療都好咧。佢咧就係諗住，即係喺嗰邊嘅醫生就同佢講話，咁我要冇計都要用電療啊，咁樣唔得啊，冇可能㗎啦。其實已經去到成身有好多唔同嘅病氣啊出晒嚟啦，已經有都冇用啊！已經係去到咁，所以我好有印象就係我係好花好多時間係講返就係照顧者嘅嗰個心態，佢嘅心理。照顧者嗰個緊張，係嘛？其實你緊張，你係對於個病人係更加，即係冇一個唔會有一個有幫助嘅能量走出嚟嘅。其實將焦慮嘅情緒已經放咗喺老公身上。係啊，咁嗰個都係一個負能量嚟。係啊，咪令到佢先生係更加多問題。其實大家記唔記得頭先我一開頭已經講，先生係諗住乜嘢？唔食藥啦，唔食藥。對，
有冇諗過依句嘢嘅背後點解佢會咁樣睇？有冇諗過？點解佢會感覺到唔食就中喎？大佬話佢嗰陣時佢未識我㗎。對啊，啱啊！呢個就係喺我哋喺上個星期所講嗰個覺醒。我哋所有人有陣時有唔少嘅直覺，你嘅感覺。喂，大佬啊！呢個直覺感覺係源於係你咁多世所累積落嚟嘅嘢嚟嘅。嗰啲唔會係淨係得你嗰下你睇過啲咩嘢，你估你係發夢，即係有詩嘢想嗰啲，唔係。你呢個就係嗰句啦，就係所謂嘅科學解釋唔到嘅嘢啦。我唔知點解，總之我就覺得咁睇咯。佢就嗰下已經知道，我根本唔可以再食嗰啲嘢。我諗大家好清晰嘅喎。第一，嗰啲藥醫唔醫到，本身就係有個咩？有個問號，好順口啊！第二，阿官唔會整到咁咩？係咩？第二，一樣嘢一定知嘅就係你食得呢啲藥，一定傷脾胃，一定傷肝腎，呢個係肯定喎。副作用係咁㗎啦。個醫生有同佢講㗎。咁兩樣嘢比較已經知啦。屌我原來我處理咗一樣嘢，唔知醫唔醫到，但係一樣會傷到，一定會傷到其他嘢。咁你仲做？你咁樣仲做個意思即係咩啊？得兩個原因嘅啫，一個就係、亦都係佛家所講嘅無明啦。現世嘅人所講即係咩？即係冇智慧。第二個係啲咩啊？咪就係貪婪。屌你搏一搏都好啊！搏一搏，賭博心態。你估真係冇頻撲？冇可能啊！喂，你由個搏一搏嗰個心態就已經睇到嗰個人係點樣啦。有冇面對過自己要面對嘅嘢啊？有冇面對過自己課題啊？心存僥倖。當然好理解到照顧者嗰個心態，即係佢好着緊個病人個身體。但係有陣時咧，好聽啲講就話知道你嘅心態係啲乜，但係我喺節目裏邊所講到嘅，要同大家講嘅。其實咁樣，除咗病人自己嘅因果唔能夠去處理之外，你仲要加埋自己要食埋佢嘅因果。其實佢選擇聽係咪都算係佢哋嘅共業？選擇乜嘢話？即係個老公選擇聽個老婆嘅時候，即係做嗰樣嘢。有時唔容易啊！你要知道，佢哋嘅溝通，你要諗下，做佢先生已經病到咁，有陣時好攰嘅其實。冇乜力量或者係心情去 argue。即係嗌你或者去選擇，你話想點就點啊！你想試就試啦。如果你俾我頭先用你嗰個咁講清晰地咁講，唔係有關共業
而係先生佢自己個病，佢自己自身嘅一個業力，因為佢業力係同佢太太嘅出現係完全有關係嘅嘛。因為呢個都係 exactly 我以前我爸爸個 case 就係去 cancer，然之後去先西醫，然之後再中醫，再翻去西醫，係，然之後都係呢一個循環而離開嘅。係，對。其實嗰位先生同嗰個太太，佢哋相遇啦，一齊經歷呢啲嘢，係因為佢哋嗰個層面係好接近，即係佢哋需要學習嘅嗰個程度點講啊？我唔想用幾多級去形容，即係但係佢哋嗰個即係經歷啊，累世累積落嚟嘅一啲經歷或者一啲智慧，其實就係咁上下嘅程度，所以佢哋先至會一齊要去共同去面對一個咁棘手嘅情況。其實你頭先一路講，我都真係我係好大部分嘅心情都去咗嗰位太太。係對。病嗰個難，側邊嗰個仲難。係啊。但係嗰個太太，如果你真係有機會聽到，佢肯定會聽。你要放過自己。對，啱啊！對。你唔係放點講啊？唔止女先生嘅病放下。係啊，你要放過你自己，唔係所有嘢你執着或者你跟得緊就會如你所願。係啊。你要俾自己放手。喺呢度我順勢講啦，其實每一個人喺人生裏邊，你會着重嗰個人，你會去注意嗰個人，在意嗰個人，通常都係可以會令到你痛苦。所以呢個先最要放下執着，就係呢個人。最親嗰個先係你嘅課題。對啊，係個意識上，唔係喺語言上。即係話喺個情感上最會傷害到你嘅嗰個先至係你最要放下嗰個。你其他嗰啲傷害唔到你嘅，你都放不出。正如上個星期所講啊嘛，打下小人咪算，係嘛？冇需要。所以就特登我都係藉住呢件事嘅，其實即係我想講翻嘅咪就係揾翻自己，都係揾翻自己，有對眼係望住你嘅。教練，其實你由上個星期已經講揾翻自己，其實我哋都即係間唔時每一集都會間唔中講下呢一樣嘢，揾翻自己做自己。雖然我哋講話即係唔好迷信科學，唔好迷信醫學。但係大家都唔好迷信揾翻自己呢件事。你唔好相信你揾到自己就咩都解決。對，嗰個只係第一步啫。係啊，即係你唔好以為啊，我而家開始了解自己，我而家開始照顧自己，係已經成功咗。而嗰個揾翻自己，其實冇得好具體咁樣講究竟咩為之揾翻自己？係咪我任性做自己想做嘅嘢就係自己咧？係唔係我靜心嗰個就係自己咧？哦，呢個有個概括嘅標準。概括標準就係啲咩咧？第一樣嘢係要舒服。係。第二個就係呢個咩咧？就係真正嘅咩咧？唔係快樂而係平靜。
好似頭先你所講嗰樣嘢，我係咪做到我想做嘅嘢？嗰個係咪咧？咪就係睇有冇依兩個反應啦。即係話，如果做咗你都揾唔到你嘅平靜，即係未係？如果做咗都揾唔到你嘅所謂嘅舒服，都仲係未係？所以頭先你所講到嘅嗰個找回自己，呢個真係只不過係真係第一步。第一步之後，仲有好多咩啊？頭先都有講到啊，仲要處理好多嘢㗎。我哋避免唔到就係嗰個頭先我哋話係覺醒去揾翻自己嘅時候咧，其實仲會有更加多嘅答案會走出嚟。答案就係啲咩咧？你唔會有嗰種即係對於事物嗰種嘅貪嗔痴。嗱，我啱啱喺即係對上新年嘅時候啦，咁即係到我自己都有啲時啊，終於有啲時間啦，咁自己休息下啦，咁就好奇怪地咯，我係咁咧睇下希比嗰啲周圍睇香港嗰啲嘅死場又好啊，舊建築啊，我睇到有一集咧就有阿任達華，咁啊喺尖沙咀，佢喺度講，即係當然啦，理解到佢即係對於電影嗰種即係嗰種嘅電影人啊嗰種嘅心態啊。不過佢喺度講嘅就係我仲有好多嘅咩啊，對於電影嘅飢餓感，係咪對鏡頭嘅飢餓感？呢一樣嘢咧，其實就係嗰種可能對於有唔少人會覺得就係哇，呢個係一個咩成功要訣啊，係嘛？即係你不斷有嘢去推自己向前，但係究竟係咪有嘢推自己向前，定係源於貪念？喂，佢冇話要啲咩啊，即係佢冇講話就我由電影或者由個鏡頭去追求啲咩，佢冇講過。佢只係講就係話喂，我仲有冇一啲新嘅元素啊？有冇新嘅感覺？去發現一啲新嘅嘢。嗰一段嘢佢有講到就係話係想出本書，淨係影香港嘅後巷啊。咁究竟呢一個即係不斷嘅進步啊，定係落入咗個貪念？佢只係做自己想做嘅嘢。任何你問我，我覺得貪念純粹係咁咯。係咯，純粹。佢最過癮就係講咗一段嘢出嚟咧，即係哇！即係咪大家自己去理解啊？嗱，呢個係冇任何咩，因為只不過係一個智慧啟發。我諗應該大家都有睇 PDU 嗰套電影啊。PDU 嗰套電影咧，有一個場景咧就係咩咧？結果幾條友係啦，我哋點知係？可能有睇希比嗰套。奶機滴水添。係啊，捽甩佢啊，捽甩佢。佢話佢拍完嗰套戲之後咧，嗰個咁後生嘅演員咧，佢好想揾翻佢嘅多謝。因為喺嗰段片咧，咁我可能講少少先啦。捽甩佢嘅意思就係
喺個機鋪啊，咁就其實佢要揾一啲答案係啦，咁但係咁嗰啲喺黑社會嘅頭目就唔肯講，咁就求其揾佢啲僆仔出嚟去發泄，即係基本上係打到佢講為止，咁就係不斷係兜巴星嗰個僆仔，所以嗰個僆仔就唔係僆仔嚟㗎，即係成人嚟㗎啦。佢話喺段片喺拍呢出戲嘅話，差唔多升咗200下喎 NG 咗成晚啊！係 NG 咗成晚，200下喎差唔多。所以佢話佢係直頭係話對於電影嘅付出，佢話好想多謝佢，但係完全揾唔到佢，揾唔到呢個男演員。佢就喺嗰段片咧，希比嗰段片我話係咁多謝佢。好過癮啊！咁呢個究竟係咩？即係呢個係對於我會咁睇嘅，即係喂，如果你覺得嗰下你係做啱嘅，你有冇需要做啱嘅意思咪就係嗰段你做拍戲呢個行為喺嗰陣時，佢需要咁樣做。如果你知道佢係需要咁做，你使乜咁樣去多謝佢？佢自己都好清楚嘅，即係佢自己好清楚，我係要受到呢個咁樣嘅對待，係嘛？你要咁多謝佢，係咪真係你都覺得係過分咗？嗱，都係嗰句啊！佢唔係唔識佢㗎嚇。我一次我記得我講過啊，我同阿任達華傾過偈，極度好容易同人哋傾偈嘅一個人，完全特別當佢講到有關佢啲電影嗰啲嘢，哇！完全唔明嘅佢哋。而家用呢件事講嘅就係唔係我哋即係講個人咧，唔係講人，係講呢件事。所以其實對於好似呢一集所講到嘅呢個我哋所講嘅醫學迷信，最重要就係自己能唔能夠更加高嘅維度去睇現世嘅醫學。當然第一個課題就係都係去返自己嘅靈魂覺醒，第一點啊，開心啦！又到咩啊？唱歌仔，唉，真係，因為今次都係冇辦法，因為呢次都係個錄影咧，我哋都係未知道個數字幾多㗎，啊！但係你知道你唱咩歌？我已經知道㗎啦，啊咁啊幾過癮嘅呢一首歌，咁啊到當然啦，都係避免唔到要帶少手鄉音，啊咁啊！我記得有一兩句咧係有唱過嘅喺節目。但係咧，淨係唱得嗰兩句，我之後我發覺到啊，淨係嗰兩句原來唔係呢首歌最突出嘅歌詞，即係唔係佢最main chorus 嗰幾句嗰個歌詞，原來唔係最過癮，係其他歌詞先最過癮。啊你啦，咁都一聽就知㗎，呢唔使提示啊，好有趣嘅嘢。總是平白無故的難過起來，
养好大卡刀仔，烧瓜真是精彩。什么不好意思，一个人就开。不是没有上过，随便谈个恋爱，一天又过一天，30岁就快来，往后的日子怎么对自己交代？怎么难耐？哦，怎么难耐？爱情是最辛苦的等待，爱情是最遥远的未来。时光不再呀，哦，时光不再哦，只有自己为自己喝彩，只有自己为自己悲哀。虽然曾经有过好多感情的债，对于未来的爱还是非常期待。这次我的心情不好不低，不好不快。好聽，嗯，時魔奶奶，時魔奶奶。好，咁啊，好啦，呢次差唔多啦，咁下次啊翻嚟咯下次係19號喎。啊旅行翻嚟，咁啊19號啱啱好有完我世情噶啦，咁咩一個月咯？咁啊呢個世界真係過得快啊，咁啊咁多，拜拜。拜拜。